Cherry 啦，公司 Design 啦，咁我哋聽完有一個擁有漂亮左腦嘅新意之後咧，就嚟聽下我有個擁有漂亮右腦嘅 Cherry 講下啲設計嘅嘢。咁我哋咧就係提供主要嘅平面設計服務啦。咁我哋公司咧就專注做 branding 啦，譬如你公司嘅 logo 啊、卡片啊、stationery 啊、包裝啦、packaging 嘅嘢啦、盒啊、袋啊、label 啊咁樣。咁同埋一啲書刊排版嘅嘢嘅。咁譬如嗰啲 poster 啊、catalog 啊，或者 tailor-made 嘅 wedding invitation， 我哋都會做嘅。咁我哋咧係相信好嘅設計咧係可以幫客人解決問題嘅。咁好嘅設計誕生嘅過程咧就一定要有呢啲嘅 steps 啊。咁就譬如要同客人有充分嘅溝通啦，做市場研究啦。咁要幫客人咧喺眾多嘅同業之中咧突出佢哋嘅形象啦，同埋佢哋嘅產品嘅。咁我哋喺首輪設計嘅時候咧，會為客人提供唔同類型嘅設計啦。咁啊，即係梗有一款啱佢哋嘅。咁之後咧，再做一啲modify 之後咧，就可以 deliver 到嗰個設計出嚟啦。咁我咧今日咧就揀咗幾個關於 branding 同 packaging 嘅 design， 咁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係點樣通過設計咧可以幫客人解決問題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牙醫嘅診所啦。咁我認識佢嘅時候咧，就係幫佢喺一個日報嘅專欄咧度畫啲插畫嘅。咁合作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哋嘅表現咧，咁佢都幾滿意。咁所以咧就將佢個人診所嘅品牌形象咧就交俾我哋啦。咁佢希望咧客人嚟到嘅時候咧，喺牙痛嘅時候咧，亦都可以感受到咧佢一個正面啦同有能量嘅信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揀咗一隻 corporate color 咧，就係一隻橙色嘅。咁希望咧就俾多啲能量啲病人啦。咁同埋咧佢咧就偏愛中國嘅元素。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嘅名字啦，咁就整咗一個玉璽啦，咁就將佢變為一個橙色啦，咁咧就配合埋呢個健康牙齒嘅圖形，咁咧就成為咗呢個設計嘅核心嘅。咁呢個design 咧就得到好多人嘅讚賞啦。咁咧佢亦都將之後嗰兩間嘅診所啦，同埋其他朋友咧就介紹俾我識，咁我哋咧就越嚟越多嘅合作啦。咁除咗新嘅生意咧需要揾我哋之外咧，如果你哋公司咧想 rebrand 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揾我嘅，因為譬如你哋有幾個朋友啊，咁山寨咁樣開咗間公司啦，咁起初都冇咩 branding 可言，咁越做越大嘅時候咧，咁就要見啲好啲勁啲嘅客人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再 rebrand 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Jonathan 介紹俾我嘅朋友啦，佢哋起初咧就揾咗一個即係罐頭設計嘅公司啦，都冇乜 heart 幫佢做logo design 嘅，咁整嚟整去咧做唔到佢本身嘅需要，咁佢唔得啦，真係要出啲錢咧俾啲做啲 professional 啲嘅 designer，咁就揾咗我哋啦，咁我哋喺好短時間之內咧就幫佢哋做咗一個 logo 啦、卡片啦，同埋咧趕得切咧喺開張嘅時候咧有公司有個招牌嘅。咁除咗有新公司啊要做 rebrand 之外咧，如果你哋公司入邊咧都係分 team 嘅話咧，都可以幫到手。咁呢個係一個做呢個 finance service 嘅，咁佢哋中間公司入邊咧有好多 team 嘅，咁為咗提升佢哋嘅 teammate 嘅團結啊、動力啊，咁佢決定咧自己做一個team 嘅 logo design 同埋卡片嘅。咁希望咧喺自己公司之內咧都係提高自己 team 嘅競爭力嘅。咁之後咧我就想講下關於包裝設計嘅。咁呢個盒咧大家都見過，如果有聽我之前嘅 presentation 都有講過。咁呢個盒咧就係喺一個呢個 Bonnet 咧就係一個德國嘅廚具品牌啦，同埋一個豪宅嘅crossover 嘅發佈會裏邊咧，咁就需要做一個盒出嚟咧，就係去裝住一啲嘅獎狀俾一班廚師啊。咁呢個我就想講下咧，其實我哋做盒嘅時候嗰個程序啦。咁我哋咧就係一定要知道個 product， 咁我哋 make sure 呢個 product 咧一定可以 fit 喺一個個盒裏面啦。同時咧亦都牽涉咗呢一啲material 啦，一啲 printing 上面嘅knowledge 嘅。咁譬如喺呢度啦，咁你會見到一個金色，好金啊！
好金啊，係啊，就其實咧呢個係要做咗幾次啦，試過幾隻嘅色咧，我哋先至做到客人滿意嘅，有個凹凸嘅效果嘅。咁又譬如咧，我哋啱啱頭先 Sina 攞出嚟嗰個盒啦，咁嗰個係最新嘅作品嚟。咁Sina 嘅要求咧就係咁呢個 graphic 都係我為佢公司所設計㗎啦。咁佢嘅要求咧就係因為佢儲物空間唔多嘅公司，咁所以咧就要個盒咧係一定要可以平放嘅。咁點樣可以將到一個立體嘅盒可以平放咧？咁唔知可唔可以 demonstrate？其實呢個盒咧就有幾個 panel 啦，咁我哋咧下低其實黐咗膠紙嘅，咁如果我哋咧將佢踢埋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平放啦，咁亦都可以咧幫客人咧慳咗佢哋嘅空間。老細講啦，咁咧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做一個盒嘅時候咧，就最重要咧就係個 structure 嘅 design 嘅。咁係啦，咁我需要嘅 referral 咧，就係如果你哋身邊有朋友啦，需要branding 嘅 design 啦，又或者會有新嘅產品上架啦，有 marketing 啦、PR 嘅公司啦，或者未有佢哋設計部想 outsource 佢哋嘅 graphic design project 俾我哋嘅咧，都可以聯絡我嘅。Thank you。